功夫直情垃圾，真係垃圾啊！佢乜事咁興啊？我嚟聽下。之前唔係港產官僚搞垃圾徵費，都搞到一鍋泡咯。垃圾徵費最初計劃去年年底實施，但當局聲稱考慮到前線運作人手不足，為免運作初期引起混亂，決定延至今年四月一日。當時曾經承諾不會再押後，點知？環境及生態局局長日前話：由於需要時間讓社會了解垃圾收費，所以宣布垃圾徵費將會第二度押後，今年八月起先至執行。局長仲補充，政府會在四月一日率先執行垃圾徵費，話乜嘢展示演練都啱嘅，政府入面真係好多垃圾㗎。講真啦，站喺環保團體立場，垃圾徵費一拖再拖係唔滿意嘅。但對唔少市民嚟講，垃圾徵費的確係增添咗一筆額外開支。咁自不然就有好多人覺得，咁梗係遲俾四個月數啲啦。But 值得留意嘅係，垃圾徵費乃係一反港人過去生活習慣嘅新穎嘢。你話係移風易俗都冇人拗得贏你。換言之，宣傳推廣教育是否應該做到200%咁足都不為過先。之但是港產官僚話噶嘛，四月褪到八月的原因，正是由於需要時間讓社會了解垃圾收費，真係唔明啦。現屆政府擺出積極有為狀，但記唔記得佢哋搞二通行國際啊？又是延期，又是話宣傳不足、準備不足，真係想問港產官僚冇吸取教訓嘅咩？請問全港駕駛人士數目多啲啊，定係全港將要跌入垃圾徵費網嘅人士多啲啊？試問做宣傳推廣工作點能夠咁自由㗎？仲有啊，港府2005年推出都市固體廢物管理政策大綱，經歷 N 年嚟到現屆政府，仲要將實施日期一拖再拖。請各位望下個月曆啦，今年2024年啦，蹉跎近20年搞咗啲乜呢？宣傳、推廣、教育仍然是做到一鍋泡，所以咧，唔好話俾多四個月班港產官僚走賺啦，就算俾多4年佢哋啊，佢哋係咪真係有本事令到社會廣泛得出？我係市民甲，喺2024年四月咧，我都仲係唔多了解垃圾徵費嘅，之但係到咗八月，我就叮明曬。你信唔信港產官僚會喺四至八月截然不同、忽然神勇啊？睇翻近日啦，單係當局就住屋苑管理處能否為住户垃圾包底，高官們每次出嚟都有一套唔同嘅講法。港產官僚自己都未搞清楚自己想點，一時一樣。請問市民可以點樣配合呢？一時一樣咁配合咯。咩啊？最頂癮嘅係唔少市民對垃圾徵費嘅執行細節唔多清楚，成頭黑人問號。而理應進行宣傳推廣工作嘅高官做咗啲咩呢？東網引述消息指，不少議員爭相要求當局在地區舉辦多場諮詢會，但政府一直以人手不足推，實施日期殺到埋身，越來越多市民反映對計劃細節不地取。但環境保護處處長說，清不清楚很多時候是看你自己想不想搞清楚，如果你想不清楚，幾時都是不清楚。是，除了當局叫市民將屋地拖棍鋸成兩截，以便塞入收費垃圾袋，今期我最有印象的就是這句話，真是 One sentence fit up your skin， 一句話燒你的皮，你面皮薄啲都會無言自我否定，我使唔使面壁頂談官今晚瞓聽啊？不過話時話，處唔係 under 局嘅咩？個處知唔知佢呢句嘢唔中曬上面一時一樣唔清唔楚嘅局啊？唔驚人嬲啊？嬲應該邊個嬲至真啊？正如有議員指出，希望官員向市民、傳媒解釋嘅時候，唔好講啲説話令到成個社會都嬲。本部政論亦都批評，以如此傲慢的態度解釋垃圾徵費存在的亂象，無視市民大眾。有句説話叫 If you can't explain it simply, you don't understand it well enough。 港產官僚一天一個説法，說明了他們本身對垃圾徵費 understand it well， 你覺得呢？究竟當局宣傳推廣解說做成怎樣？聽下市民區議員怎樣說。東夫各界即應，你對垃圾徵費的認知有多少呢？不是很多，只知道之前4月1日要收。市民都是
未咁足夠了解呢件事咯。如果你而家咁樣推行，可能好多人都會係即係一知半解咁去做咯。宣傳唔夠，唔清晰，因為好多地區，你新界地區，你唔知點樣抌垃圾，唔知點樣徵收，覺得好多咗樣嘢，多咗層功夫啊！唔知點做啊！窮嗰啲人啊，即係多咗咯，開支大咗咯，即係冇咁好。就我所知咧，而家街坊對於垃圾徵費嘅整體細節咧，了解程度都係唔同嘅。可能如果是公屋村的話咧，都比較多，即係大家都知道，私樓咧就相對比較少啲啦。因為各個大廈佢哋自己法團啊、管理公司嘅處理形式都唔同啦，咁所以佢哋嘅認知都唔同。咁但係如果係私樓區嘅話咧，其實佢哋都會有啲難處或者有啲擔心嘅，因為佢哋都驚大廈係會以一個包底形式去處理啦。一啲真係關心環保啊，達唔達到環保嘅街坊咧，都怕。如果是包底的話就達不到真的源頭減費啦，所以相信政府在推遲這個垃圾徵費的階段呢，都要去多些去可能介入啦，或者要有一些的監管的情況。現在垃圾徵費會將會去到8月1日才實施啦，咁其實呢政府願意去這樣做呢，都是聽得到民意咯，咁佢都希望大家呢可以更加多咁樣去了解垃圾徵費嗰個情況嘅。咁我哋相信咧喺呢一段時間咧都會係作為一個試用期啦、磨合期啦。垃圾徵費固然考起唔少市民，事實上對院舍嘅影響亦都唔細。事關院舍會定期更換舊床鋪、輪椅等物品，另外院舍每日產生需要丟棄嘅衛生用品亦都唔嘢少。可想而知，垃圾徵費之下，院舍隨時大出血。就算江府宣布垃圾徵費暫時改到八月至全港玩，但相關的問題仍然是未解決，院舍拼命呼，港官有沒有應呢？一起聽聽院舍方面有什麼想跟政府說。東夫直應，押後四個月是否所有的問題都可以迎刃而解呢？那我相信不是咯。本來你的垃圾徵費是希望達到一個改變市民的生活習慣，那生活習慣不是一時三刻可以改變的，特別護老行業所產生的大量固體廢物、紙尿片或者是其他的醫療廢物呢，是不可以回收的。所以我們希望接下來的四個月呢，可以跟相關的政府部門啦，可以坐低去傾下一啲嘅方法，因為我哋照顧緊嘅都係一啲弱勢嘅社群，大多數都係攞綜援嘅75%。咁喺呢一個垃圾徵費所產生嘅成本，係希望政府係咪可以幫到呢啲弱勢社群呢？坦白講，垃圾徵費會令院舍可能面臨龐大嘅支出，呢啲咁實質嘅問題，港產官僚有冇思考過呢？定係指望有咗垃圾徵費，院友連 Vivi、Bubu 都激減咗，少用咗衛生用品咯，咪達到咗港產官僚所講嘅減費目的咯？唔係講笑啊！自從垃圾徵費成為城中熱話，網上就有人問啦，會唔會有港人為節省買垃圾袋嘅錢，於是趁住北上，順便 keep Hong Kong clean 呢？哇，傻的吧，咁樣猜到香港人都有嘅。2023全球 IQ 排名，香港人排第4㗎。使唔使撞晒六條菇至撲個袋口波咁有儀式感啊？東夫即應12月嗰集，支援足搞垃圾徵費回收配套關人過關，咪先天下之憂而憂咗囉。究竟點樣可以有效防止唔想畀錢買垃圾袋嘅算死草搭公共交通工具嗰陣唔會巧合地上車時有袋垃圾，但落咗車呢就哎呀唔記得離開場地時帶走攜來的物品，切勿遺留垃圾添。靠全港裝2000個攝像鏡頭防犯罪，做到天眼區區疏而不漏虎，但是這個可以預見的問題，港官有沒有思考過呢？都是那句啦，想透過垃圾徵費來令市民抌少些垃圾，但只有如禁於徵一招，回收配套做棄處做不行的。當綠在區區開到鬼咁就腳，智能廚餘機就擺到極之普及，你使擔心市民大眾唔積極做好回收，從而達至減費呢個大目標？好心港產官僚就展示一下，
能做事做成事的一面给各界见识一下啦。一句到尾，垃圾征费八月先玩，好多市民唔太地除。假如你生气，假如你生气，问自己笨，问自己笨。记住啦，大家有咩申诉可以电邮或者致电我哋报料热线，话俾我哋东夫即认知，等我哋为各位主持公道。好啦，下次再同大家东夫即认，拜拜。